今日為大家示範一道啖啖肉番茄鉗魚煲。咁喺街市呢，就買呢一條鉗魚，檔主好好，先幫我呢用滾水渌過，然之後呢就用個刷刷晒啲潺，跟住再起肉。檔主嘅刀工好好㗎，你見到佢呢三扒兩抹呢就搞掂條魚㗎啦。大家可以慢慢欣賞佢嘅刀工。做咗好多次實驗，鉗魚呢嗰啲潺呢係要用滾水燙過呢，去潺先至係好味嘅。咁呢個檔主呢，亦都係好熟手嘅。之前試過呢，如果唔用呢個方法去渌過去之後去潺呢，咁係啲皮呢係冇咁爽嘅。係咪好快呢？佢就完成晒啦。咁啊，配料方面呢，我就用上番茄同埋紅葱頭，調味料就生抽、砂糖、鷹粟粉同埋水。咁呢個一定要攪勻佢嘅。咁而家材料準備好晒啦，切好晒，洗乾淨啦。咁開火呢，就加咗油啦，然之後呢，滾咗之後加啲乾葱頭過去爆爆佢。而家爆香咗啦，有香味啦。你見到依乾葱頭都比較上炒到軟咗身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加啲魚落去啦。咁呢魚呢，我會先落呢，就落咗啲骨先嘅。因為骨呢，就算你煮耐些少呢，佢嗰個都唔會話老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今日嘅主角梗係嗰兩塊啖啖肉啦。咁啊，啖啖肉就放喺面啦。咁攤平佢，咁呢煮起上嚟呢，火力先會均勻嘅。咁我先冚個蓋啦，等佢滾咗先。我就而家呢就較6分鐘，跟住呢見到滾啦就加番茄，中途見到呢，佢係唔係好夠水，所以我加少少滾水。而家6分鐘之後啦，咁我就要加嗰個芡汁啦。冚一冚佢，等佢裏邊啲芡汁全部都熱晒啦，咁就完成㗎啦，香噴噴。
見到啦，成塊肉係冇骨㗎。老人家食，小朋友食都唔使擔心啦。希望大家鍾意，歡迎訂閱。